灣區置業站助你輕鬆置業，我係雪文，我係嘉麗。嘉麗啊，有冇聽過肥媽廚房啊？有喎，肥媽個廚房咧好大好靚嘅，好羨慕。係啊，香港啲廚房咧一般咧都係比較細少少㗎。咁有啲朋友咧就諗住，返國內不如買層樓，買大啲嘅廚房咪大啲咯。咁但係其實國內咧，如果大家有睇開咧，佢就算個 size 比較大啦，個廚房咧都唔會特別大嘅喎。咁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發現咗一個咧個廚房咧相當之大，簡直咧好似肥媽廚房咁樣㗎。係啊，非常無敵大添啊！係啊，除咗佢個廚房大到好似肥媽廚房之餘咧，佢個間隔啦，佢每一個房間咧，其實都相當之市正㗎，可以擺到咧一張雙人床落去，仲有綽綽有餘個空間㗎。係啊，冇錯，仲有咧佢嘅贈送面積咧都好多㗎喎，甚至乎嗰個廚房咧都幾乎係全送俾我哋嘅。不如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一睇下個單位啊！係啊，即刻我都好心急想睇個肥媽廚房啊！行啦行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帶大家睇呢個3房2衛107平嘅單位喎。小文，呢個聽講係好多贈送面積嘅喎。係啊，呢個戶型咧相當多贈送面積㗎。好似我哋一入到嚟咧，呢一個位置咧已經有一半面積咧係贈送俾業主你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亦都實測咗佢嘅，由呢個位置去到陽台嗰度咧，呢個單位咧個心咧非常之犀利㗎，超過13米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度嘅空間咧係相當之大㗎，好正㗎。咁跟住我哋再過到嚟呢度啦，其實贈送空間仲有好多㗎，就係呢一個廚房，其實大部分嘅面積咧都係贈送空間嚟嘅，有成17平，哇，好大喎！係啊，計起嚟咧就成180尺㗎，係啊，好犀利啊！同埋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呢個廚房咧 feel 唔 feel 到好似阿肥媽咧教煮餸嗰啲廚房啊？似啊，好正好大啊！咁無論你洗廁紙啊、煮嘢咧，真係10個8個咧喺呢度咧都綽綽有餘個空間，冇問題啊，完全係啊，咁同埋咧呢度咧，佢亦都預留咗一個雙門雪櫃、大雪櫃位啦。咁同埋咧，譬如你真係有洗碗機啊、焗爐啊、蒸爐啊，呢度咧大把空間可以擺到嚇。咁所以中意煮嘢食嘅朋友咧咁呢度咧就真係非常之適合你啊！因為本身咧佢個廚房咧係嗰個位置嘅，設計師咧就將佢推到嚟呢度，真係非常之大、超級大嘅廚房啊！超級大廚房啊！係啊！咁另外呢邊咧設計師咧做咗個玄關位啦，跟住呢邊咧就有個日式嘅會客位置啦。咁我哋過嚟呢邊睇下，就係話你睇下張台好長喎，真係。咁其實我哋如果香港人嚟到呢度咧，其實可以買張6至8人嘅餐台都綽綽有餘啊！嗬。係啊，係啊。另外咧，玄關位咧，我哋又可以擺翻個鞋櫃啊，或者整個屏風都得啊。其實可以創意空間真係好多呢度。好多啊！尤其是呢位設計師咧，其實本身呢個單位咧，佢都採用咗好多即係佢嘅獨特嘅設計㗎。嗱，例如好似我哋呢個客廳啦，其實我哋咧實測咗個開間就成3.6米㗎嚇，咁所以呢度咧擺個電視機咧最少要100寸㗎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同埋咧呢度亦都係啦，設計師咧就將個陽台咧就推咗出去，打通咗佢，咁有咩好處咧？就呢度咧，哇！你睇下。可以做個茶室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陽台茶室啊，係啊，好似日式嗰啲榻榻米啊，係啊，其實好似度假，係咪突然間好有度假 feel 啊？你飲杯，好開心啊！真係好 leisure，好悠閒，好寫意啊！嗱，無論你度假又好，退休又好，過嚟飲杯茶，自己種啲花，又欣賞下內園景，其實真係好正啊！係好舒服，同埋設計師。呢個陽台咧，佢仲好實用嘅喎。係啊，呢邊個櫃咧，其實可以咧放翻個乾衣機啦，同埋下面咧都可以放翻個洗衣機嘅。係啦，咁呢邊仲有洗手盤添，所以我覺得呢個設計師咧，真係做得好好啊！即係既可以休閒，又係實用嚇。咁跟住我哋睇下個戶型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動靜分區嘅。咁首先我哋睇下呢邊嘅洗手間先啦。咁本身咧交付標準咧精裝都包埋個洗手間嘅，咁但係咧就唔係乾濕分離。呢度咧設計師咧就幫佢做咗乾濕分離嘅好處咧，就一個喺度洗面刷牙，另外一位咧喺裏面沖涼咧都係冇影響嘅。嗱，同埋我哋可以見到啦，佢個淋浴區個空間咧都相當之夠㗎，闊落㗎。嚟到呢邊咧，我哋睇下第一間客房先。咁咧呢間客房咧放到一張雙人床啦。另外咧，可以擺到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啦，同埋咧右手邊仲可以放多個都比較闊嘅床頭櫃㗎。咁另外，我哋平時咧可以坐喺個窗台位置咧，其實都望到我哋出邊嘅內園景啊。咁內園都比較幽靜啦，其實呢度都比較安靜。係啊，同埋咧呢間房咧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其實我覺得好好嘅呢個客房。係啊。
咁跟住咧，我哋就過對面呢一間客房啦。呢間客房其實空間都好大嘅喎，因為咧佢咧由我身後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本身係陽台嚟嘅，佢就咧係陽台佈建房，所以呢度咧有一半面積咧係送俾業主嘅。咁同埋咧，而家要擺咗雙人床，5隻嘅雙人床嚟㗎嚇。跟住咧仲可以做個 L 型呢度嘅工作間，咁啊，所以咧呢度無論做睡房啦、工作房啦，都會個一流㗎。仲要再加上呢個咁高身、咁大嘅衣櫃嚇，收到空間咧就真係相當之充足啊！係啊，跟住我哋一齊睇埋個主人房啦。好啊，咁嚟到主人房呢邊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有個套廁啦，佢本身裏面有個洗手間嘅。咁呢邊咧個淋浴區咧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其實都好夠闊落，係啦。咁呢度嘅一啲浴具啊、洗手盤啊、坐廁呢啲咧，到時精裝嘅時候都會交付俾你哋噶啦。係啦。咁嚟到主人房空間啦，哇！其實咧呢度咧本身咧已經設計師咧整咗一個收納咗個大衣櫃噶啦，再加埋呢個左右床頭櫃啦，仲有呢張床咧係6米嘅雙人床嚟㗎，係相當之闊落㗎。咁你見到咧仲有好多空間，非常之闊落。點解？因為咧呢一度本身咧佢係一個窗台位置嚟嘅，窗台位置咧係全贈送俾業主。但係呢個窗台咧係可以打嘅喎，所以呢度空間咧咁闊落，你真係喺度擺多個梳妝台啊嚇，甚至喺呢一邊咧擺個電視櫃咧都仲有空間㗎。咁同埋呢個主人咧都好開心喎，一起身咧就可以望到綠色嘅植物啦嚇，好舒服嘅隻眼，呢個內園景，咁啊相當之舒服唔錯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107平嘅戶型啦。咁啱啱咧就同大家睇完呢個107平3房2個洗手間嘅單位啦。嘉麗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哇！我真係好中意啊，特別係呢個大超級無敵大嘅廚房啊！係啊，因為咧佢呢個廚房咧係差唔多全贈送嘅面積送俾我哋嘅喎。係啊，有成17平180尺咁多啊！真係我好中意。咁而喺呢度擁有咧，其實總計180萬，同埋咧我哋咧港澳嘅朋友咧仲可以做按揭嘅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咧大概係27萬嘅首期啦，咁月供都係6500蚊左右啫。係啊，仲要咧，其實呢度咧佢包埋啲精裝喎，你唔需要擔心裝修嘅費用啦。咁同埋咧，全屋嘅冷氣，無論房間啦同埋客廳啦，都係送埋嘅喎，係咪好正啊？好正啊！如果大家咧想了解呢個裕豐名門嘅呢個單位啊，或者坦洲其他周邊嘅樓盤，例如中澳春城啦、佳景康城啦，或者日進半島等等嘅樓盤咧，都可以揾我嘉麗或者雪文咧了解多啲，比較一下㗎。因為我哋大家咧都係住喺坦洲㗎，所以對於坦洲附近嘅周邊嘅配套啦、環境啦，我哋都好熟悉㗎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同埋免費訂閱我哋嘅頻道。下集見，拜拜，拜拜。